你係咪一個會被聲音影響嘅人呢？究竟你會唔會喺五官裏面最受影響嘅係你嘅聲音？天生有啲人係聽覺型，對呢個耳仔特別敏感。嗱，我哋首先唔去講現實嘅障礙啊、噪音啊，或者你自己一啲唔啱聽嘅旋律啊各樣，而係首先別人有無限嘅説話可以去攻擊你對耳仔，又或者進入咗你嘅耳仔裏面，你究竟你嘅思維係會點樣去 output 出嚟嘅呢？我打個比喻啊，可能呢，我去話俾你聽，其實呢，拍檔咁樣呢，喺舊陣時呢，其實呢，我係攞過公司錢幾十萬，係你由頭到尾都唔知嘅。咁究竟呢句説話係真定假？唔知，係我講嘅啫。但係你聽到呢個説話，你會有啲咩反應呢？所以有時候聽到一啲嘅説話，作出有效嘅反應，呢個先係一個真真正正有智慧嘅人。如果你懂得將呢一種嘅説話變成一啲嘅動力，變成一啲嘅邏輯，甚至變成一啲嘅智慧嘅話，咁五官就影響唔到你真真正正嘅智慧啦。好片記得俾朋友